係，hello 啊，陳小姐，而家我咧就啱啱攞咗貨翻嚟，咁就即刻拍俾你。而家咧我就喺街邊嚟嘅，街邊自然光，咁啊嗱聲拍俾你睇咗先。咁咧嗱，其實佢三粒咧都幾靚嘅，幾冰幾紫，特別兩粒細粒嘅咧係好紫下。我收埋少少先。就而家佢本身都冇黐石子嘅。其實佢都幾冰紫，特別兩粒細粒係好紫。咁但係呢種紫咧就係同你上次買嗰個紫有啲唔同嘅個顏色，同埋呢粒咧就更加冰嘅，更加冰透嘅。因為我冇1蚊銀啊，所以放佢2毫紙。俾你睇睇。你有冇時間啊？可以拎俾你睇睇啊！好水啊！呢3粒都好水啊，實物睇仲水啊！而家拍唔到出嚟，即係水汪汪個水啊！即係好水潤啊個感覺。